誇張、好有創意、玩味嘅作品嘅，非常之 artistic 嘅，真係超靚，魏浚笙嘅肖像啊，菠蘿包嘅 postcard， 有呢個天比魚蛋檔啦，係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天比啊！哇，我今日咧有一個情況咧，我真係唔可以唔拍嘅，就係我間鋪咧俾人掃貨，成間鋪好多嘢俾人買走晒啦！我而家咧搞到而家成10點咧都未執得完啦。好似呢啲咁嘅耳環咧，係全部俾人買晒，得翻個架喺度。而家個貨場咧係好多都係吉嘅，我影俾大家睇下。係啦，呢啲吉咗啦。然後咧呢度本來咧一大堆貨啦，我求其咧喺啲嘢嗰度咧褪翻開啦，鬆動啲啦。而家呢個貨場咧疏疏落落咁啦，本來好多貨嘅。而家我收咗鋪咧，我都影唔到嗰邊都係勁多俾人買咗，跟住然後咧，仲有好多遊客咧都嚟買下啲帽啊，買下啲吊飾公仔啊，乜都有人買啦，衫都有人買啦，因為好托賴，我喺度終於感受到咧 shopping 嘅感覺啦，啲人，因為今日係星期六同埋月頭啊，咁所以咧我聽日會繼續努力同埋執翻好個貨場啦，咁我可能會再做好多新款咧 feel 出嚟俾大家睇下，咁咧呢個就係我嘅工作日常啦，好攰好攰，成間鋪咧而家亂晒。然後咧，因為啱啱咧有好勁嘅 order 啦，咁所以我咧又即刻畫圖啦。咁咧大家有冇發現咧？我畫嗰啲圖咧，永遠都係手畫，即係咧人哋嗰啲圖咧，全部都係電腦畫啦，畫到好靚咁樣啦，成幅畫咁樣啦。我咧唔係嘅，我係全部手畫啦，然後咧全部都係啲熒光筆啊、鉛筆啊咁樣畫咧，因為我要用最高速嘅速度將我個腦裏邊諗嘅嘢咧呈現喺嗰張圖嗰度。因為好多人咧都係花好多嘅時間慢慢畫佢嘅設計圖，畫到好靚。其實對我嚟講係冇用嘅，因為咧只會花大量嘅時間咧去製作一幅畫出嚟咯。我唔係畫畫，我係做設計，我係要最短嘅時間去做最多嘅嘢。所以我成日都覺得 designer 咧係有分別嘅，即係除非你要見客咯，嗰一個圖我唔使見客噶嘛，我直接就落 order，然後就做出嚟，跟住就可以掛出嚟噶啦嘛。所以效率就係時間，就係金錢。所以我而家又要翻屋企繼續做貨，因為我屋企嘅2樓，大家平時睇《紙貓物語》嘅時候咪見到我屋企好大嘅，其實嗰度係工場嚟嘅，所以咁立亂啦。2樓咧就係我嘅工作室，我陣間就翻去繼續做貨，咁咧做多啲新嘢咧就可以擺喺我個鋪頭嗰度賣啦。聽日再拍先。而家咧已經過咗大半個月啦，咁我咧嘅格局咧個陳列咧又轉咗少少啦，加咗個玻璃層架啦，咁升得高啲，啲嘢望落去 eye level 啲會好啲，同埋咧呢一個位咧變咗一個藝術嘅飾品區啦，咁有啲超誇張嘅眼鏡啦。同埋有呢一個俄羅斯嘅飾物區啦，咁劃翻一個區域俾佢啦。咁然後咧，我要介紹一下，大家咧睇上次一個泰國逍遙遊第4集咧，有冇見到呢一個嘅藝術家嘅作品啊？我直接就將佢引進咗嚟我鋪頭嗰度有得買啦。咁呢一個咧係一個黃銅嘅飾物，咁全部咧佢都做咗一個青花瓷嘅 coating 喺上邊，係非常之 artistic 嘅。因為我覺得佢呢一個，其實呢一個藝術家我識咗佢好多年㗎啦。其實我嗰個藝術展咧就純粹為咗參觀睇佢嘅作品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同佢喺香港嘅一個 crossover collaboration 系列啦。嚟緊咧仲會有好多嘅新款推出嘅。咁咧大家有興趣中意呢一啲藝術性嘅飾物嘅話咧，可以過嚟呢一度睇下。呢一個係超得意嘅甲蟲啦，青花瓷其實擺喺心口啊，扣喺啲西裝嗰度咧，好靚嘅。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嚟買翻個，或者唔買都可以嚟睇下。因為我而家間鋪咧好似 art gallery 咁樣啦，有好多好有特色、好誇張、好有創意、玩味嘅作品嘅。即係其實我呢一度裏邊有好多唔同嘅品牌咧，係同我 crossover collaboration。咁呢一個牌子咧係香港嘅藝術家叫做 Alfred Stone 啦。咁我就做咗呢一啲咁嘅羽毛嘅雀仔耳環，非常之靚。哇！仲有好多不勝數嘅呢一度嘅產品。咁當然啦，最主要嘅就有我嘅衫啦，我嘅服裝系列就擺晒喺度㗎啦。咁大家有興趣買衫啦、睇 accessory 啦，或者放假唔知去邊都可以過嚟睇下嘅。
好啦，我而家咧就翻到鋪頭啦，咁我而家就準備咧去整理下我嘅貨品啦，因為咧我哋又翻咗好多新創作、新嘅藝術品啦，所以咧好想同大家分享下究竟咧我鋪頭係賣啲乜嘢嘅，因為咧每一個客入到嚟咧都覺得好似去咗Museum咁樣啦，我哋一齊去睇下。好啦，跟住咧就要介紹一下呢一個係俄羅斯嘅藝術家作品啊，全部都係人手刺繡加釘珠，係啦。Timpilo Sengfiaka 嘅 Russia Artist Collaboration Item Limited Edition 啊，咁呢一個咧就係魏浚笙嘅肖像啊，係啦，係魏浚笙嘅一個畫啦。咁其實咧佢呢個藝術家咧，佢擅長用一啲刺繡嘅線咧，唔同深淺嘅線去做一個人像繪畫，即係佢唔係用畫筆去繪畫，佢係用線去做一個繪畫。你睇下，哇咁近咧都係完全冇瑕疵嘅。超靚，咁當然呢個價值不菲啦。但係呢，如果你想同呢一個情侶啊，或者係屋企人啊，想留念做一幅獨一無二嘅藝術品嘅畫，又唔想係咁普通，淨係影張相嘅話呢，呢一個嘅刺繡呢就啱晒你啦，可以訂做，甚至乎可以訂做成心口針嘅，即係佢呢一個呢刺繡完之後呢，係可以做成一個 brooch 嘅。可以戴喺個身度嘅，即係譬如你中意你個女朋友、男朋友一人一個嘅話，咁都可以做成心口針咁樣戴喺個身上邊嘅，係啦。呢一個就係珠繡咧，用釘珠同埋刺繡去做嘅一個藝術品，係啦，都係 wearable art 啦，可以穿戴喺身上嘅嘢啦。仲有啲耳環啦、手鐲啦，哇！呢個手鐲都係我哋嘅 signature item 啊，有呢個心心眼啊、心心眼嘅一個手鐲，全包皮，勁精緻。係咪好靚呢？真係超靚！香港而家咧已經碩果僅存，冇乜呢一啲嘅品牌嘅作品噶啦，非常之難揾，除非你去 Prada 各大名牌啦。但如果係佢哋嘅話咧，呢隻手鐲應該就萬幾蚊噶啦。咁講到藝術品啊，梗係咧有一啲咁樣嘅公仔啦，就有一個咁嘅擺設啦，即係對應翻呢個心心眼睛。第一隻動物嚟嘅，咁同時 at the same time 咧都有呢啲動物嘅刺繡耳環啦，咁呢啲唔多講啦。咁咧就係一啲裝飾嘅眼鏡啦，係啦。喺若干年前嘅時候啦，都好 hit 嘅，好多台灣啊同埋大陸啊，甚至乎香港嘅明星都有戴過呢一啲嘅誇張裝飾眼鏡，連日本嘅 KPP 啊都曾經戴過我哋呢啲裝飾眼鏡咧，拍呢個可口可樂廣告啊。咁有一個 column 咧，就係全部都係娃娃頭嚟嘅。咁我哋呢個 signature 嘅一個 BB 頭啦，有隻貓耳仔嘅啦。咁我哋就有好多唔同嘅戒指飾物啦。咁呢個咧就直頭係一隻貓貓喺個頭嗰度，好似個頭飾咁樣咧嘅一個戒指系列。咦？呢一個係花炮添啊！咁呢一個嘅飾物系列咧，全部都係 collaborate with 呢一個Alfred Stone 呢個品牌嘅。咁咧佢全部嘢咧都係以雙寫 Swarovski 聞名啊！全部都係閃 bling bling 嘅，全部勁可愛。即係其實佢本身啲嘢就唔係咁可愛嘅，但因為咧佢要迎合我哋品牌嘅風格啦，咁所以佢就做咗一個咁樣嘅 collaboration 嘅系列出嚟啦。全部都係好可愛嘅。呢個咧係戒指，呢個咧係可以掛手袋啦，又可以做手鏈，甚至乎可以延長駁長佢咧變成一條頸鏈嘅。咁呢啲鏈咧全部都係我哋要求咧做一個鍍真金啦，可以保濕防過敏啦，係啦，非常之高質嘅。好啦，超多人問嘅咧就係呢個 Birkin 手袋，但其實呢個唔係 Birkin 手袋嚟嘅，係一個 Birkin 款嘅手袋。咁咧呢一個咧其實就唔係賣嘅，就係一個 sample 嚟嘅啫。就係咧我嚟畫落去呢個袋上面嘅一啲畫啦，咁都係呢一個畫家 Picasso 嘅作品啊。咁咧全部都係人手手繪，刮都刮唔甩嘅，佢刮都唔會花嘅一個。咁當然你唔好攞戒刀刮啦，咁但係咧。佢全部都係每一幅都係真跡嘅畫嚟㗎，咁咧就基本上咧，你係等於買幅畫，只不過咧擺咗喺個手袋呢個媒介上面啫，就係你屋企嗰幅畫咧搬咗喺個手袋上面可以攞出街用，咁你就可以拎你自己嗰啲袋過嚟咧訂製嘅。咁咧我勸大家就唔好攞啲咁名貴嘅袋嚟訂製啦，因為咧要簽生死狀嘅。係啦，如果你嗰個袋咧有啲咩損毀嘅話咧，即係畫花咗啊，或者畫得唔靚啊，咁都係唔會賠俾大家嘅，因為呢次都係藝術嘅創作，所以咧建議大家攞啲用舊咗嘅手袋，譬如呢一度一忽花晒嘅，
咁我哋就揾一幅圖畫遮咗佢，咁就係為之最好嘅選擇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黑白貓貓，其實就係我以前隻貓啦，大 B 仔嚟嘅。咁另外呢度咧仲有一隻黃貓啦。咁呢一個手袋咧有啲咩特別咧？就係噔噔噔噔，佢個手柄係有啲好似波點咁嘅顏色，對應翻呢一啲畫作嘅風格啦，都係比較 fancy 嘅。仲有超大嘅貓貓，咁呢一個咧就係40cm 嘅 Birkin 款啦，但亦都係一個 sample 嚟嘅啫。係啦，到處都會有少少嘅損痕、傷痕嘅，但其實好似我冇乜喎。係啦，係冇乜嘅原來。好，哇，真係好 Q， 好靚啊！係啦，呢啲手袋咧，真係哇，勁靚，咁樣揸住啦，咁樣揸啦，或者勾喺度啦，好靚啊，係咪啊？即係咧，你行出街咧，勁 sharp， 即係唔好話就咁攞個 Birkin 咧都冇咁 sharp 啊！拎呢一啲手繪嘅 unique 嘅袋咧，超靚，即係邊個會有啊？係咪得你自己有啫嘛？係啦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可以嚟我呢一度 PMQ A 座412嘅 Timbilo Shops and Bedtime Studio 嗰度咧睇下試下㗎。哇，係咪好靚？我間鋪都好靚。唉，都其實仲未整好晒嘅，後邊呢度咧 suppose 應該好多畫嘅，但我仲未咧有的起心肝去整上去。係啦，而家介紹下我啲貨品先。好啦，呢度咧有啲古董嘅茶具啦，即係咖啡杯啦，同埋茶杯啦，都係賣嘅。呢啲都係美國進口嘅 Fire King 同埋 Baileys 嘅娃娃頭杯，呢啲都係90年代嘅絕版貨。呢一個咧就係60年代嘅絕版貨。呢啲 Fire King 嘅杯咧，其實我哋呢度都幾多供應量嘅，大家有興趣可以過嚟參觀下。我哋只不過收埋嘅啫，因為實在太多啦。然後咧仲有呢啲嘅 accessory 啦，呢一個係一個鬥牛犬嘅分體耳環，有咩咁特別咧？一齊睇下先。哇，原來佢個耳壁咧係一個 pet pet 嚟嘅，有個狗頭喺度，係啦，好 Q 噶。咦，有客，我做嘅先。我咧就訂咗一塊咧呢個磁石貼啊，咁因為道門咧係鐵門嚟嘅，所以咧我就唔敢整花去嗰道門咧，就唯有訂個磁石貼，因為風波咧都唔知點黐上去。呢一個磁石貼咧係海報嚟嘅，咁咧成塊咧就可以直接搭上去噶啦。等我而家呢個開幕儀式先。搞掂啦，咁樣咧就可以黐咗成塊海報上去啦。等我介紹下我哋嘅 postcard 系列啦。咁呢一個咧，全部咧都係以香港做主題嘅明信片系列，有呢個天比魚蛋檔啦，係啦，係吔魚蛋嘅。咁然後咧，仲有呢一個啦，係中環嗰啲電梯啦，有纜車啦，有亂七八糟嘅，又有 IFC 啊，然後又有鐘樓，乜都炒埋一碟咁樣咧，好有創意嘅一啲明信片。咁仲有咧食菠蘿包啦。如果來香港的話，喜歡吃這個茶餐廳的話，這個菠蘿油，還有這個士多士蛋撻奶茶，都是大家應該非常喜歡的。所以咧嚟香港咧，一定要買翻張呢一個貓咪食菠蘿包嘅 postcard， 同埋佢着住係 Timbilo 嘅貓貓 T 恤嘅，好可愛。因為係港風嘅主題啦，咁所以有黃大仙啊，連個頂咧都係一個貓頭，勁可愛啦，兩個揸住碌棍咁咧，揸住碌蠟燭喺度拜神啦。好啦，然後咧仲有點心頭飾啦，因為秉承我品牌嘅風格啦，咁有啲好誇張嘅頭飾啦，都係着住旗袍嘅。然後咧仲有咩咧？周圍睇下咯。呢一個咧其實係一個我嚟緊咧會出嘅一個餐具系列啦，咁有杯墊同埋呢一個陶瓷碟啊，咁咧呢一個係一個 sample 嘅印刷啦，咁咪未正式出嘅，所以咧遲啲就會再影俾大家睇下。呢一個咧係叫顧卡數嘅系列啊，咁仲有呢個係最受歡迎嘅電車，香港18蚊。華麗冰室鮮魚直送大吉大利啊！哇，好可愛啊！啲筆觸咧亦都用咗好多唔同嘅顏色咧去構圖啦，就唔係單純一架車一個色咯，所以係比較有氣氛啦、有美感啦嘅一啲明信片啦。咁
咁其實然後呢一張咧都係有主題嘅，即係3個貓貓嘅旗袍女咧喺度一齊飲茶啦，後邊仲有呢一個山頂纜車啦。呢個係咩主題啊？係3個女人一個墟啊！大家一齊食呢一條魚係生魚嚟嘅，係咪好好笑咧？除咗 postcard 系列之外咧，仲有呢一啲貼紙啦，呢啲係巨型貼紙嚟嘅 A4 size 嘅鐳射貼紙。咁咧我就會跟埋一塊 A4 嘅 board 俾你啦，咁你就可以黐落去，然後再裱起佢又得，或者咧你就咁咧攞張貼紙咧黐喺一啲唔同嘅地方又得。咁呢一個咧就係特別啲嘅星星 pattern 啊，哇好閃啊！咁咧又係有添比魚蛋檔啦、菠蘿油啦、奶茶啦，總之呢一啲咧都係香港特色主題嘅一啲明信片嘅圖案啦。係啦，個船又唔知點解喺水平線上邊嘅啦，係咪非常之得意咧？揸住啲魚蛋燒賣雞蛋仔，係啦。如果遊客來香港的話，想買有一些特色的香港手訊的話，一定要來我們這裡 PMQ 原創方 A 座412的 Timbro Shopping Button Studio 哦，這裡有超多香港特色的一些產品哦，過來買爆它。這個這個貼紙是一個鐳射貼紙，這個是98塊，你可以自己貼在這個 cardboard 上面，這個有附送一個 cardboard 在裡面，你可以貼在上面，或者是你自己貼到其他的地方都可以哦。我咧就訂咗啲新嘅貼紙翻嚟啦，因為之前嗰啲價錢貼紙咧好流嘅，我都唔知有冇俾到大家睇。就咁一張白色嘅貼紙咧，就黐個價錢落去嘅啫。咁我而家咧新訂咗一啲咧係真係有晒我哋貓貓圖案同埋 logo 嘅一個價錢貼紙。咁我咧就係要逐張咧喺鋪頭嗰度人手黐嘅。哇，好辛苦。喂，佢同埋咧解得麻麻地喎個貼紙。咁咧，我就要逐張咁樣咧反轉黐落去啦。係啦，哇！即刻係咪好 professional 呢個感覺？咁每一張嘅明信片咧都有佢自己嘅 label 啦。咁之後仲會咧，我印緊呢一個防偽標籤啊，即係有個鐳射貼紙嘅。咁咧就可以 define 咧真品同埋仿冒品。其實係冇假嘢嘅，係冇人做假嘢嘅呢個 product， 暫時未有，但唔知將來會唔會有人抄襲我攞去翻印，跟住然後再吸出嚟。所以咧，我全部咧而家都整定一啲好 professional 嘅貼紙啦、防偽貼紙啦，咁就愛嚟 define 咧將來會唔會有假嘢，但係一定冇噶啦，暫時都。咁而家咧喺我鋪頭咧都有得賣。咁嚟緊咧，可能喺9月嘅時候咧，就會喺機場嗰度咧做一個大型嘅 pop up shop 啦。咁所以咧，到時咧可能就會可以面向全世界。所以我就想做得 professional 啲。咁呢一個貓貓嘅顧卡數品牌咧，都係我原創嘅。咁所以我希望能夠將呢一個嘅副線系列咧做好啲。咁我而家咧就繼續努力咧，我要黐晒所有嘅明信片啊，攞命啊！因為有幾百張。但我又唔想咧，淨係黐1-2張就算，所以咧我又要全部黐晒佢。噔噔噔噔，呢個盲袋終於出場啦！100蚊有4張啊，裏邊仲有特別版嘅幻彩閃卡。呢度係冇噶，呢啲全部都係正常版。呢度一包裏邊有3張正常版，裏邊再加1張幻彩啊！中意我呢條影片嘅朋友，記住俾個 CLS 我啊 ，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啊！